個聲呢個聲線 OK 啊？咁我哋呢個即係今次呢個灣仔廣義嘅灣仔社區規劃園景調查嘅研究員李宇信啦，係中大嘅同學啦。咁咧就今次就做咗2個禮拜嘅問卷式形式嘅調查啦，就喺8個灣仔區入邊嘅地點啦。咁就係有時代廣場啦、駱克道街市、灣仔公園同埋律敦治醫院、禮頓山修頓公園、石水渠花園同埋循道衛理社區會堂外面嗰度進行啦。咁樣就係去訪問翻灣仔區工作同埋居住嘅市民啦。咁個研究目的咧，其實係去就翻頭先阿柏堅講過嘅灣仔廣義嘅理念，就係想強調一個由下而上嗰個規劃嘅社區 SL 社區規劃啦。咁咧其實都係想更新翻灣仔區入邊嘅願景嘅最新嘅情況係點樣啦，從而咧去俾咗一個民意嘅基礎咧，去俾灣仔廣義呢個作為一個地區組織，日後可以做啲乜嘢角色，同埋即係發展嘅路向會係點樣咁樣嘅。咁樣就呢個研究雖然喺科學即係社會科學嚟講就做唔到好科學性嘅一個隨機嘅抽樣啦，但係其實佢嘅價值依然喺度，因為佢係都勾勒咗而家即係2015年灣仔區居民同即係市民嘅願景嘅輪廓喺度，咁都足夠去做探討之後地區組織應該發展嘅路向啦。咁研究結果方面咧就有就正如即係大家手上嗰篇summary 咁樣可以睇到，咁樣就係我哋分開咗去問居民同埋市民對於灣仔區入邊嘅服務同埋設施有啲咩評價。之後就有一條問題就係更加開放地去問市民對於灣仔即係你想知道灣仔區係一個點樣嘅社區。之後就再落到去問對於地區地區諮詢嘅一啲途徑上面有啲咩評價，同埋地區組織應該點樣可以協助你哋咁樣問落去嘅。咁樣首先即係我逐步去講翻啦。咁樣就由即係佢對區內服務嘅評價啦。咁其實可以發現到咧，即係我哋用5分嚟最高分嘅時候咧，有2個服務咧，其實係較為有3項服務係較為低分嘅評分。第一個就係提供俾傷健人士同埋少數族裔服務啦，即係共融服務啦，統稱為。第二個就係環保回收服務同埋法律諮詢服務嘅等等。咁樣就受訪者對於區內入邊嘅康體活動啊、文娛活動啊，同埋一啲家庭服務等等咧，都其實都相當之滿意啦。因為有一啲地區組織，例如愛群啊、聖雅各福群會等等，都即係提供咗唔少嘅服務俾佢哋啦。咁即係呢個分數其實就凸顯咗即係環保上面同埋共融上面嗰個社區服務方面，其實可以做更加多嘅嘢啦。咁樣就咁落到去對於區內配套即係設施入邊嘅評價，其實同樣地都發現到其實係環保設施上邊都係較為低分啲啦。咁就可以睇到2.44分啦，5分嚟講，即係其實都係偏向於一個唔合格嘅分數嚟。咁樣就雖然咧受訪者咧對於區入邊嘅交通設施嘅評價都高啦，但係佢哋都認同其實交通問題咧，即係灣仔區入邊有好多問題都要有改善嘅空間，例如即係人車爭路啊、交通擠逼等等啦，即係行車流量好高啊，即係人流好高嘅情況，咁呢啲需要改善啦。咁之後對於醫療評價主要係覺得即係要更加方便居民使用啦，而康體設施數量亦都可以更加多啦，即係總體嚟講嘅話，對於公共空間同埋即係休憩用地方面咧，即係佢哋覺得點出咗個問題就係因為環境上面嘅一啲問題，就令到休憩用地嗰個質素咧都係下降咗。即係例如有啲受訪者就講過軒尼詩道嘅公園咧，空氣質素好差咁樣。其實只有個公園喺度，有個休憩用地喺度俾人休息，都係有好個霧咧等等咁樣啦。咁呢啲都可以做多啲嘢嘅。咁樣頭先講到環保方面，其實呢個就係即係我哋都係認為最需要改善嘅地方。咁樣就例如可以例如居民更加提出就係環保意識喺灣仔區其實都係好低㗎啦。咁需要一啲更加創新嘅宣傳同埋教育方式去實踐嘅咁樣。咁樣對於社區嘅想像方面，即係開始開放啲去講嘅時候咧，
咁其實就點出咗總共7個面向嘅問題啦，就係社區保育重建啦、環境啦、社區參與啦、文化同埋商業發展、共融等等，其實都有唔同嘅一啲較為即係qualitative 啲嘅意見。咁樣就咁我好快講，咁樣就係即係保育同埋重建方面，灣仔區其實如果探討灣仔社區就冇得即係比嘅問題啦。咁其實去問翻居民咧，其實都有啲好衝突嘅一啲意見啦。例如有人覺得即係要商業化發展啊，但係舊區其實都佔咗一個好唔細嘅比例，即係要保留舊區面貌。咁有人提出咗就係因為基於即係人際關係上面嘅一啲嘅考慮啦，就係認為上一代嗰一輩對於嗰個舊區嘅一啲面貌啊，即係文化生活嘅方式咧，其實應該要去保留翻啦，因為係對於即係個區入邊嘅凝聚力其實好大影響，同埋對於即係灣仔區嘅特色發揮到，即係更加推廣對於即係香港嘅其中一個吸引力嚟講嘅話，其實都係即係好需要留意嘅。但係即係居民亦有啲衝突意見，就係認為即係要商業化發展啊，或者係即係要去除一啲舊嘅建築物啊。因為即係基於社區發展嘅理由。咁我覺得即係呢啲衝突其實即係都社區組織都應該要即係進一步去 solve 呢個咁樣嘅衝突啦。咁對於環境質素問題，其實主要即係講翻就係環保同埋綠化方面呢兩個問題啦。咁有啲居民都提出咗，其實有啲乜嘢創新嘅方式，例如佢認為係即係天橋上邊可以提供更加多嘅種植嘅一啲嘅地方嘅，即係去綠化個地區啊，或者係同埋第二方面啦，除咗即係環保同綠化方面，仲有佢提及過就係環境污染問題，例如噪音污染啊、空氣污染同埋地方興建一啲環街雜項嘅問題，其實都係有被提及嘅。治安問題喺酒吧區嘅治安問題都經常被提及啦，等等啦。咁即係頭先講嘅，其實就係我哋收集到一啲即係居民理想嘅一啲嘅一啲較為質素啲嘅意見，較為 qualitative 啲嘅意見啦。咁而家再去睇翻即係佢對於即係市民對於社區事務參與嘅程度方面有啲咩評價咧？其實就係咁灣仔區其實我哋俾咗唔同嘅選擇俾佢哋啦，有即係區議員會見市民計劃啊，即係公眾嘅諮詢會或者諮詢論壇啊，即係提交意見書同埋民意調查咧，其實可以睇到咧，就係呢啲嘅表達嘅主要途徑咧，其實只有大約1成嘅即係受訪者有參與過，近至一半嘅，甚至有近至一半嘅受訪者都係對於呢啲渠道咧，甚至係即係完全唔知情咁樣啦。即係睇到其實嗰個即係個社區事務參與度係唔夠，即係都係偏低咁樣嘅。咁樣就受訪者對於呢啲參與即係評價渠道都即係整體嚟講都唔算高啦。睇翻個面即係平均得分其實都係 around 即係2.4至2.7左右，2.4、2.7左右啦。咁樣即係最高評分即係會見區議員都係只得2.77分，即係喺5分入邊，即係可以睇到個情況。咁樣就對於即係到下一條就係對於現存嘅一啲灣仔社區組織，佢點樣去幫你表達意見方面咧？咁都可以睇到近乎一半嘅，即係51.85% 嘅受訪者認為，即係區議會呢個 option 係能夠係協助居民表達意見嘅。咁即係除咗佢可以幫助居民去處理啲日常事務之外，其實有兩個好重要嘅元素，就係因為佢哋認為其實區議會都有一個即係高嘅反應，即係可以好快去回應翻你嘅個問題，即係再可以喺制度入邊施予壓力啦。咁呢啲即係啲居民嘅一啲意見嚟嘅。咁仲有其實有幾個社會組織都有被點出嚟咁樣嘅，即係都係一啲喺灣仔區入邊比較老牌啲嘅啲社會組織，又係循道衛理啊、愛群等等啦。咁對於即係參與灣仔組織活動嘅經驗咧，其實就係嗰紮喺地區好耐經驗嘅組織咧，就即係得分係最高啦。咁因為佢哋舉辦嘅活動咧，都牽涉到唔同嘅年齡層嘅需要啦。例如即係可能有長者犯罪啊、長者嘅犯罪啊，即係 gathering 食飯嘅犯罪，同埋青少年嘅，同埋
青少年嘅一啲嘅活動啊、家庭活動啊、幼兒班其實都好足夠，但係其實回應者咧都即係不約而同點出咗個問題，就係嗰啲活動其實都唔夠吸引，同埋可以改進嘅地方就在於其實可以更加有深度同埋即係豐富到知識嘅，更加可以學到嘢啲活動係更加需要嘅。咁樣對於灣仔組織嘅期望咧，即係再落一條咧，就係即係居民對於即係社區組織有啲咩期望啊咁樣。咁其實可以睇到就係有近40%嘅市民係最希望即係即係如果即係嗰啲問題成句就係如果有新嘅組織，你覺得即係有啲咩期望啊？對於佢就係40%就認為佢可以處理一啲日常事務啦。咁有30%嘅人咧係認為應該新嘅組織係應該對於地區政策嘅倡議咧係參與更加多嘅。OK， 咁樣只有30%同埋6% 嘅人認為參選區議會同埋舉辦活動應該係首要目標咁樣。咁其實可以睇到其實灣仔居民對於即係地區組織嘅期望唔係單一地淨係蛇齋餅粽式嘅一啲嘅期望啦。佢哋即係佢想都係從一個宏觀啲同埋即係從政策上面去有嗰個改變啦，即係有呢個咁嘅傾向嘅。咁總結嚟講咧。OK， 咁到咗總結嚟講咧，咁其實咁我分翻就有三點啦。第一點就係即係喺社區組織、社區發展方面咧，其實睇翻從個居民願景啊、對於服務同埋設施評價嚟睇嘅話咧，即係社區發展同埋居民嗰個期望係依然存在落差啦，亦都係嗰個城市化發展同埋一啲地區特色、舊區文化、歷史價值即係嗰啲面貌上邊咧有個衝突喺度啦，咁呢個係即係冇得去忽視啦，因為我哋講求嘅係去令灣仔即係發展翻成為一個人性化嘅社區，即係人性化社區，我哋將佢定義為係會人與人之間有個即係共同意識，即係咁連帶嘅關係啦，即係唔係淨係講商業啊、講發展等等嘅。咁呢一點要留意啦。第二點就係要有效利用即係社區嘅資源啦，因為灣仔區其實都係發展咗多年嘅社區啦。咁佢喺唔同方面，其實例如即係場地啊、社區活動啊、社區場所啊，其實都有好多資源可以運用到嘅。咁其實我哋即係都建議，即係灣仔廣義日後都可以利用唔同嘅社區組織同埋教會啊、學校啊合作，去利用佢哋可能課室啊、禮堂等等，即係去 share 啲資源，去令到即係居民可以更加用一個低成本嘅方式去滿足你嘅居民需要啦。咁樣同埋可以善用一啲款啦，例如即係13年推行嘅社區重點項目計劃咧，就有1億嘅資金去即係俾社區搞1-2個社區重點項目嘅。咁其實即係區議會都把握住啲社會資源啦。咁樣其實應該係要倡議好運用呢啲嘅政府嘅資源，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方向啦。咁同埋要第三點就係激發即係居民嘅自發嘅組織啦。因為可以睇翻其實喺環保同埋共同方面兩邊嘅服務評價咧，其實都係偏低啦。咁其實都講求意識，即係呢兩點嘅問題係好講求意識上面嘅問題，即係環保意識嘅問題，即係所以就係要有一個即係更加貼身，即係更加扣連到呢啲問題同埋居民之間個關係喺邊度啦？即係環保上面，你點樣可以即係領導到居民共同合作去參與一啲集體嘅環保行動？例如可能即係源頭減廢嘅回收行動啊，或者一啲循環資源等等咧，其實都係可以即係由佢哋自己合作嗰時可以做起，去啟發翻佢哋自己，即係有一個處理啲問題嘅能力。咁呢個都係即係地區組織應該繼續去 develop 嘅一個方向嚟嘅。係咁就咁之後就係講緊居民參與程度，其實即係佢哋嘅充權感其實有限啦，因為正如頭先可以講佢即係個諮詢途徑嘅參與即係方面咧，其實佢哋好多都即係對於呢啲嘅途徑個認知都係偏低嘅，咁樣就歸咎於唔同嘅原因啦，例如可能宣傳不足啊，諮詢地點對於居民唔方便，同埋嗰個諮詢模式咧就無效啦，例如曾經即係問過一個婆婆啦，佢話即係喺利東街重建嗰時候，咁即係業主立案法團都曾經舉行過一啲諮詢啦，但係啲諮詢其實都
唔能夠反映到居民嘅意見嘅，即係最尾嘅結果都想差人意。咁其實就係嗰個模式未能夠充分去彰顯到即係居民嘅一啲嘅意見咁樣嘅。咁所以就即係地區組織應該都要喺呢啲嘅方面作出有效嘅監察啦。咁就總括嚟講咧，其實就係即係社區組織個角色咧，灣仔區社區組織就唔應該再局限於即係舉辦活動啊、照顧居民需要啊、方便等等嘅服務。其實都同時要兼顧翻即係地區政策上面個影響力，即係去反映翻居民嘅意見啦。咁其實新嘅組織除咗喺日常事務方面嘅，佢應該即係處理日常事務方面嘅問題之外咧，亦都應該成為咗居民參與事務、社區事務嘅平台，即係透過唔同方式去集合佢哋嘅對於社區願景同埋意見咧，令到佢哋將來成為咗即係地區規劃同埋即係政策嘅方向。咁樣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建議即係地區組織之後嘅角色咯。咁就係即係 based on呢個咁樣嘅結果，就係對於即係灣仔講義一啲嘅。咁唔該晒呢個同學啦。咁因為正如啱先所講啦，呢個陳教授咧都係呢個 project supervisor，或者可能佢都會有啲意見啊咁樣可以俾到我哋嘅。